香咁多嘢都冇食。嗰啲黃湯呢做咩咁貴啊？而家平咗啦，而家出唔到中國嘛，好多地方中國自己種，咁犀利，咁啲地種得嚟嘅，甜好甜，佢哋一行分，有啲甜，我哋食落啲係甜㗎。Hello，video 緊唔係影。video 緊，快啲去 video 冚唪唥。因為今日冇 video，唔好啦。你哋要我哋喺入邊 video 先至好睇嘛？呢個好似就到啲車啦，啱啦，去咗嚟。不會啦，這樣 intermediate fasting。我可以 intermediate fasting 16 hours。可以不吃午餐的，我可以不吃午餐的。不吃幾天都不用緊了，你都不會瘦了。不要緊，你慢慢做。不會瘦了，要瘦一下。還有問題的時候不用吃東西的，有問題就飽。我的問題是我要飽還是我身體是我很好？不要拿在身上，身體每天都有。對，問題還是身體夠我飽了。乏的，哎，身體每天都有。對，這樣啊，其實我要講。只想。